今日咧就嚟到一間 cafe 去嗌咗一個佢哋好出名嘅忌廉包做早餐啦。食完飯之後咧，我就又去咗 Fountain 嗰邊影相啊。咁咧本身諗住可以朝早人少啲啊，但係因為我遲咗出門，咁10點幾到啦，已經好多人。咁嚟到意大利咧，當然每一日都唔可以錯過嘢咧，就係食 gelato 啦。咁今日咧我就嗌咗3隻味啦，我嗌咗呢個 walnut、pistachio 同埋 lemon。真係好好食啊！仲有呢個都好想食啊！咁食完嘢之後呢，你見到好熟悉嘅地方，就係我又嚟到 Pantheon 啦。今次呢，我就係想睇下佢日頭係點樣樣噶啦，因為琴晚係夜晚嚟嘅。但係因為今日陰天，個光呢就唔係我預想中嗰種好似聖光灑落嚟嗰種感覺，但係都好過乜都影唔到嘅。又到午餐時間啦。佢頭先送錯咗一個白汁嘅 pasta 啦，但係第二次呢，呢個都係錯嘅。咁食完嘢呢，我哋而家就係 on my way 去呢個 Mouth of Truth 嗰度。咁呢度就係沿途睇到嘅風景。哇！你睇下幾多人，我就勁快咁影完，即係而家要衝過去 Colosseum 嗰邊。我哋而家 check 完飛入咗嚟啦。因為今日中午食我唔舒服，所以嗌杯茶。呢個 total 係5.5。早晨，咁我哋呢而家要去呢個 Piazza di Spagna 嗰邊飲咖啡。咁呢個係我 search 咗都幾耐下，而家我哋就出發啦。我嗌一杯 espresso 同埋一個應該係朱古力蛋糕美式，咁之後 total 咧就係呢個價錢。我哋而家嚟食午餐，終於見到你啦！我要入去行街。我哋而家入咗嚟 Zara 啦，但而家要開始買衫。我哋而家上咗個 rooftop 嗰度。知我哋嘅。佢要嗌多個朋友過嚟啊！要嗌多幾隻朋友過嚟啊！我哋而家嚟到火車站，delay 咗10分鐘，我幾驚係我 miss 咗，因為頭先我仲喺度好自由淡定咁嘆咖啡，咁而家咧就非常咁趕咗喺度趕火車，火車未嚟。今日坐嘅咧就係 premium 嘅車卡啦，咁睇下同上次嗰個有咩分別。
謝謝，謝謝，怎麼做？什麼的？